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係10月12號嘅星期日，2025年。今個禮拜大家見到啦，個美股因為 Trump 嘅關稅消息就高位跌咗4%。咁特別係啲 crypto 啦，crypto 係最傷嘅。Ethereum 咧，佢係星期五嗰日咧，差唔多跌咗30%噶，不過而家做緊反彈，係啦。咁而家我哋後市要點樣睇咧？而家我哋今日長話短說啦，咁而家咧個市應該咧就轉咗邊噶啦，轉咗邊係咩意思啊？之前係做緊higher highs、higher lows、higher highs、higher lows 咁樣上嘅，而家應該就倒轉咗噶，而家已經打破咗呢個底啦。你睇到，而家已經打破咗呢個底啦，係啦。咁所以而家個市應該咧就轉咗做 lower highs、lower lows 嘅格局，係啦。咁由於星期五跌得多咧，咁就會有反彈嘅，係啦。點解會咁樣講啊？因為我哋睇下 crypto 先，因為 Ethereum 呢個今日彈好多，佢而家呢個成交好 thin 嘅啫，你唔好信佢啊。但問題佢係做緊反彈，你要尊重佢。佢呢度彈咗成10%啊，好多啊，10%啦。不過高位跌咗30%，係啦。咁彈翻10%，一啲都唔出奇。咁由於 crypto 已經行咗，話俾我哋聽，反彈。咁所以我哋應該今日個 focus 咧 ，at least 喺美國開市之前，成個 pre-market 呢啲星期日嘅 pre-market， 我哋應該會 expect NQ 咧。即係美股咧係會有一啲反彈嘅，好啦，咁我哋睇一睇個反彈目標同埋點樣去 trade 啦。好啦，首先你要留意翻呢一棍，呢度跨住呢個位。呢一棍咧其實係發生喺收市最後嗰50分鐘，即係股市已經收咗噶啦，係啦，股市係4點鐘收市噶嘛。呢一度係5點鐘嚟，呢個係期貨市場嚟嘅。期貨市場喺最尾市呢一段急跌多300點，呢一段咧應該係啲 AI 斬頭盤嚟嘅，逼啲倉走嘅。咁我自己落到去呢個位咧，係啦，我有淡倉啊，你都知我直睇淡噶啦，係啦，咁我就已經食晒我啲期指盤嘅，因為呢一段太過壓突啦，太過惡啦。係啦，咁我暫時我仲有一啲 put 嘅，嗰啲不動如山 put 嚟嘅，QQQ 嘅不動如山 put 嗰啲我唔喐嘅，係啦，但係期指我暫時冇盤嘅，係啦，咁我而家要做嘅嘢咧就係等佢反彈再沽過，係啦，呢個係我嘅部署，係啦，因為crypto 嗰邊已經彈咗啦，係啦，咁所以你都應該會順應，今日應該都會順應翻呢個市去做一個反彈先嘅，你而家只要知道點樣去賺呢個反彈，又或者點樣去避呢一個反彈？如果你做膽嘅話，揾位再沽過。係啦，記住啊，個市逆轉咗噶啦，而家大路係沽，大路係 short， 博反彈買升係短路嚟嘅。係啦，你要記住咧呢個 mindset 啊，你嗰個 mindset 要教翻啱啊。而家大方向係跌，但係中間會有反彈，因為跌得多。你要記住呢一樣嘢，好啦，咁我而家話俾你聽，我大概今日會點樣做？好啦，首先今日應該會高開嘅，係啦，咁我估佢應該開244附近啦，呢啲位度，係啦。如果開咗呢一個位，你就唔好心急去 short 住，唔 short 得住，係啦，你就睇下佢係咪會行落嚟做呢一隻腳，然之後先至上，係啦，咁如果今日高開嘅，你除非你好心急啦，你就可以追埋升啦，係啦。但係如果你唔心急嘅，你有 patient 嘅，係啦。如果佢真係高開嘅，咁你就等睇下佢有冇得行落嚟，行低啲，之後揾機會買。但係我就建議我就唔想佢跌穿呢個低位咯。呢個低位係星期五收市好壓突嗰個底嚟嘅，係啦。我就希望唔好跌穿呢個底，係啦。如果跌穿呢個底嘅話，我係唔會考慮買升博反彈噶啦。博反彈係
搏㗎咋，你冇任何嘢支持你㗎，但係純粹係超賣反彈賭嘅啫，係啦，但係賭得過，因為有回報率，係啦。如果你等到呢啲位買，呢啲位買，你攞100點或者攞200點出嚟，你應該係搏到400-500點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要揾啦，反彈嘅目標喺邊咧？反彈目標有一個，係啦。由於呢一度跌咗1100點，反彈0.382係24626，咁呢一個位咧，亦都係有啲含義嘅。呢個位係有啲含義嘅。我哋再拆細少少會睇得清楚啲嘅，係啦。其實佢喺呢一個位做嗰啲掙扎嘅，嗱呢度做嗰啲反彈啦，呢度嘗試過去反彈啦，呢度嘗試反彈失敗啦，係啦。咁所以你就拆咗呢個位佢，係啦。咁如果你係搏反彈嘅，你應該留意呢個位，呢個位應該係我哋今次搏反彈嘅目標，亦都係大概反彈0.382嘅位。我畫多次俾你睇下。嗱，呢度高位調整0.382 24627 24627，我畫埋條線出嚟24627，係啦，呢個應該係我哋今次反彈嘅目標，係啦，好啦，咁個短方向同埋中長少少嘅方向都話俾大家聽啦。嗱，今日如果佢高開，你就等佢摁落嚟，見到有信號先買啊，冇得摁落嚟即刻買啊，摁落嚟搏佢反彈，係啦。咁你就計數啦。嗱，如果你喺呢啲位買到，係啦，咁你攞100點或者落85點，甚至攞200點出嚟，你上面有500點，絕對直播，絕對有得做，係啦。咁如果穿咗底唔好做，係啦，穿咗底唔好做，係啦，穿咗底就唔好做啦，穿咗底就唔好搏反彈啦。好啦，咁至於我哋淡係大方向嚟嘅，淡應該去到呢一個位，嘗試去開新倉，嘗試開翻你嘅 put 嗰啲盤，係啦。咁升穿咗呢個位就要再諗啦，係啦，升穿咗呢個位要再諗啦。咁成個反彈咧，我就覺得佢唔應該上翻20天線嘅。我哋加埋20天線翻嚟，呢條係我自己用開嘅30天線啦，係啦。咁我覺得佢今次反彈有機會就卡喺20天線度嘅，20天線高啲嘅，20天線去到248㗎，係啦，我覺得太高啦，係啦，所以就大概喺30天線啦，30天線就大概係而家係24559啦，咁可能就彈高穿少少喺呢啲位再轉翻彎落嚟，係啦，嗱個方向 NQ 今日嘅部署點樣炒就大概講咗啦，係啦，大概講咗啦，係啦。如果佢係高開嘅，等佢印落嚟，搵機會買升，去到呢啲位我哋停，係啦。如果佢平開，應該唔會平開嘅，因為 crypto 彈咗，同埋呢300點係多餘嘅。你記住啊，呢300點係 extra 噶，送俾你噶，係啦，所以佢應該唔會平開嘅，係啦。咁如果佢開呢啲位嘅，咁你就可以即刻 long 啦。其實我覺得佢開呢啲位即刻 long，你攞100點出嚟，或者攞85點出嚟，搏佢上呢度，係啦，好啦。短線我哋個方向而家係逢高買跌嘅，係啦。好，呢個就係今個禮拜睇到嘅嘢。好啦，咁有啲咩股今個禮拜可以留意咧？我留意緊隻 SQQQ， 係啦。如果你唔炒衍生工具，你唔炒期權嘅，你就留意 SQQQ， 係啦。星期五大成交，可以留意下，係啦。去到200天線我哋再諗。係啦，咁買嘅位你都要等聽日開市先買到啦。咁聽日開市先買到，你就聽日先問我啦。係啦，好啦，咁我手上嘅 short 有啲咩 short 咧？我本身short 咗 JBL 啦，咁佢係好弱嘅，個市反彈冇彈過嘅。咁佢到目標我就走噶啦，200天線度178蚊。
或者好運少少嘅到紫色線，呢啲位我到咗我會食噶啦 ，put 我哋唔留嘅，到咗就食噶啦。好啦，手上已經 short 咗嘅 IREN 係啦，佢呢一支棍俾到信號我，所以我星期五 long put 咗。咁而家個市會做反彈啊嘛，咁你咪等佢彈呢啲位咯，彈到呢啲位試下再 short 咯，係啦。記住啊，任何 put 嘅嘢都係一個原則嘅，破頂就止蝕，破頂你就斬啦，破頂你就斬，唔好留啦。KTOS 都一樣嘅 ，KTOS 都一樣嘅，做咗呢樣嘢，但係咧 KTOS 咧，我就覺得佢強啲嘅，始終都比較牛啲嘅，我就建議你可以 long put 隻 Red Cat、R-Cat 都係做咗類似嘅動作。好啦，然之後仲有一隻 UUUU。係啦，都係可以留意 long put 嘅。係啦，咁今日長話短說啦，今日 focus 嘅嘢會多啲喺QQQ 指數度啦。咁係啦，咁就今晚至到星期一咧，應該就會幾好炒嘅。佢應該有500點波幅嘅。如果你掌握得好嘅話，你可以上下賺晒，可能你一日已經賺到800點嘅波幅啦。咁希望今條片幫到大家。咁如果你有咩問題嘅就直接問我啦。拜拜。